歲啦，我仔都廿幾歲啦。我有個二胎係3歲。494養咗有好多個雞啊！翻咗嚟增城之後咧就養雞。以前就在廣州擺攤啊，一發9蚊啊！啲閪佬啊，話我似阿嬌，我真係頂你哋冇順喎！我喺度撈雞飯，你啲閪佬叫我阿嬌姐啊！嬌你個屎忽喎！啊！你個女嫁咗有幾多10萬啊？強啊！你個女嫁咗去邊度啊？有幾多10萬啊？我個仔幾時又結婚啊？未有結婚喎，我仔。阿老細，阿二哥啊，我啲雞成日都食青菜，食草，雞多食草呢，晏晝就食草，早上就撈糠個，撈麥麩，撈糠餵，因為佢多啲食草呢。哎呀，邊度有咁後生啊？花開富貴啊！我都有想有咁後生啊！雞剁嗰啲青草同埋南瓜嚟餵呢，佢就好少生病噶嘛。20幾歲未結婚超齡，你都戇過。阿陳豪啊，20幾歲我個仔都買豉油咯。阿聖欣係咪？我一開都識買豉油咯，20幾歲嗰陣時。你話死嘛？辣死個隻發瘟嘛？如果我以前係而家咁嘅心態呢，我就唔會結婚咁早，花開富貴。如果我以前好似而家咁嘅心態，我真係唔會結婚咁早。啊，你睇佢攝唔攝做乸，係咪先？結婚咁早有個 Q 用啊，做餐飽嘅，屋企外家又咁多工做，在自己屋企又咁多工做，係咪？一日到黑都要做工喎，真係一日到黑。快啲請我飲嘢啊你，阿親家，請我飲料啊聖欣。裝啲水先。走。唉，廣西冇係廣西啊，廣西嘅老表啊，知唔知啊？廣西嘅老表，你哋食咗飯未㗎？啊，話俾我聽，你哋食咗飯未啊？阿老娘，係啊，今日真係太熱啦，好焗興啊，落雨都落冇出，死冇死，落雨都落冇出啊！一帆風順，老表係咪啊？食飯啦，老表。你哋食咗飯未啊？係老表啊，過嚟湯雞你食，知唔知啊？湯雞你哋食啊，
結婚越早好，孩子，哎呀，花開富貴。我個一胎廿幾歲，我仲有個二胎3歲啦，有個二胎又咁抵死3歲啊！我哋80後好閪抵死個，啊日子過得好過頭啊！生個二胎出嚟爽爽啊！妖就係生個二胎出嚟爽爽，係啊，太陽係喺增城啊！你快啲請我飲水，阿成恩，快啲整杯飲料出來啊！想食蘆花雞咪容易㗎，捐一個俾你食。我個二胎，我同你講，口罩嗰陣時搣出來個。